而柔柔滑滑變變情非情，冷冷暖暖晚晚夢非夢，盡纏住我迷住我，心中愛無多少，而輕輕飄飄是是緣非緣，遠遠近近lâu lâu無。13腰自摸，嗱睇一睇唔係炸糊㗎嚇。東南西北中發白，一索九索19000一筒9筒加埋一個9索，自摸13腰。嗱今日咧我係勁仔嚇，大家好。咁今日閒嚟冇嘢做咧，又落大雨啦，咁就揾咗套非常之靚仔嘅呢個房源俾到大家。咁係位於雙月灣東海岸嘅呢個享海177入邊嘅。咁呢一種戶型咧，非常之少見嘅。係複式嗱，大家經常翻開呢個享海嘅片嚟睇啦，都應該知道呢度比較多咧，係啲單間啊、兩房啊，甚至係嗰啲大單間。咁呢種複式嘅單位咧，真係少之又少啦。咁其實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嚟講啦，其實都好少接觸話呢度有呢個複式嘅。咁今日咧就係託呢個朋友嘅福，咁啱呢套樓亦都係佢嘅，咁就影翻嚟俾大家睇。咁佢呢個複式嘅單位咧，係位於呢個享海177入邊嘅頂樓嚟嘅。咁雖然話係頂樓，因為佢 lift 咧係寫住係頂樓啦，即係32樓啦。咁其實佢係上下兩層嘅嚇。咁就係32同33咧，都係屬於呢一層複式嘅。咁佢嘅33咧係唔會體現喺呢個lift 嗰度嘅，因為佢係相當係架空嘅呢個意思咯，咁其實都唔算係頂樓，但係佢上邊咧已經係全部鋪晒呢啲防水啊之類咁嘅嚇，咁總共嘅複式咧就得嗰幾套，而且係得呢一棟樓先有嘅。嗰個景觀咧雖然話唔係話一打開門咧就一線海景，但係咧佢依然係可以見到呢個海景嘅，而且佢高，所以佢望翻出去嘅視野咧就有種居高臨下嘅感覺啦嚇。嗱，咁根據我呢個朋友嘅口述咧，當時買翻呢套房嚟咧係200幾萬，而且仲要加多30萬嘅裝修費。咁呢個裝修費嘅來源咧就係相當於係即係我哋即係所理解嘅嗰個茶水費啦。因為佢呢啲產品咧本身咧就係比較稀缺嘅，物以稀為貴啊嘛，所以咧就係當時係加咗30幾萬嘅呢個，相當係軟裝啊，同埋俾發展商入邊啲人飲茶咁嘅。咁總共加埋埋咧就200幾萬嘅呢個總價。咁依家嘅價錢咧亦都係劈咗一大半啦嚇。咁依家咧同大家開估翻啦，110萬咧就可以拎低呢一套房啦。咁並且咧佢呢套房入證面積咧係111個方，但係佢實際嘅得房率咧係唔止呢個111嘅嚇。嗱，咁按照一層嚟計啦，即係好似係兩房單位，咁我哋經常影嗰啲兩房單位，按照嚟講咧，都係70平方一層嘅。咁上下兩層2714啦，咁就係84方，所以佢呢個得房率咧係遠超於佢呢個實際嘅呢個房產淨面積嘅。並且啦，呢一套房咧係有收益嘅喎。咁我之前經常影片咧都同大家講話享海收唔到錢啦，收唔到錢啦。咁呢一套房咧係收得到錢嘅。點解咧？因為呢一套房咧唔係俾緊呢個酒店運營，係佢俾咗佢嘅民宿朋友託管，而且最重點係咧，佢係先俾錢你嗱，1年係35000嘅，佢先俾咗錢你之後咧，佢再收你間房嚟幫你運營，係固定嘅嚇，每一年咧都有翻呢個35000嘅收益。咁雖然話呢個回報率啦唔會話好高，冇話之前紅衫嗰啲話5、6厘、7、8厘咁高，但係呢個咧就起碼都有差唔多成3厘到嘅，3厘多少少一個利息啦嚇。咁就點講咧？就相當於係有人幫你打理呢間屋，而且你有翻3厘幾一個咁嘅每年嘅固定嘅呢個收租，其實亦都唔錯嘅。嗱，講咗咁多，我哋一於重新同大家介紹翻啦。嗱，咁呢度咧就係入門嘅位置啦。咁就呢啲都係當時發展商嘅交房標準嚟嘅。呢個門啦，全部都係冇壞嘅。咁包括埋呢個指紋啊、拍卡啊呢啲，全部已經幫大家裝好晒㗎啦。咁入嚟嘅左手邊咧，呢一度咧其實係個房間，唔係房間，個樓梯間嘅一個儲物室嚟嘅。咁入邊係鎖住嘅，我哋睇唔到，因為有私人物品啦。咁呢度咧係擺咗個雪櫃嘅位置嘅。
咁我哋後期攞翻嚟自己自住嘅情況下咧，咁完完全全咧可以喺呢個吉位咧自己做翻個鞋櫃啊，或者係重新做翻佢，亦都係冇問題㗎嚇。嗱，咁呢一邊咧就係電箱嘅位置啦。咁總開關咧亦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咁入嚟正式嘅呢度咧係有個拱門咁嘅形狀嘅，係啦。咁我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樓梯間啦。咁陣間會上到2樓俾到大家睇。咁入嚟之後咧就係個 open kitchen。同埋呢個飯廳、客廳係一齊嘅，係啦。咁呢度咧就現時因為過嚟度假啦，基本上都唔需要話煮飯食，咁所以就將呢個麻雀台咧就擺喺呢一個位置啦。咁呢啲燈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啲燈其實唔係好好睇嘅，因為太長啦。咁後期咧需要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換翻嗰啲簡單啲嘅燈，可能會比較好睇啲。嗱，咁過翻嚟呢個咧就係 open kitchen 嘅位置啦。嗱，open kitchen 嘅位置上面係有做翻啲櫃嘅，呢啲響海嘅質量咧係比較唔錯嘅。咁呢個咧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咁全屋嘅呢個風管機咧都已經係幫大家做好晒㗎啦。嗱，咁就有啲污糟啦，咁就有煮食嘅痕跡嘅，咁就只能用翻電磁爐嚇，咁就唔可以用翻天然氣嘅，呢個係冇辦法㗎嚇。嗱，呢啲全部都係後期都要揾個搞衞生嘅阿姨過嚟執佢㗎啦。咁佢呢度咧其實呢度咧仲有翻一個餐邊櫃啦，係啦，咁就可以將啲酒啊或者其他啲咁嘅嘢咧擺喺呢一個位置。咁下邊咧亦都係有翻呢個儲物空間嘅。咁佢嘅儲物空間咧係完全係足夠嘅，非常之多嚇。嗱，咁再過翻嚟咧，左手邊咧就有個廁所嘅位置啦。嗱，非常之闊落嘅廁所，相當於某些嗰個乜嘢某些惠陽啊、大亞灣嗰啲嘅贈送嘅嗰個房間啦，可能都冇咁大。呢個房間 total 計起身，起碼都有成9個方度。嗱，咁入邊咧係擺咗個浴缸嘅，咁呢度咧係做咗個凹位，可以擺翻啲沐浴露啊、洗頭水，亦都五金件呢啲全部有，包括埋咧防滑地磚同埋呢個乾濕分離嘅。你睇下，我入到嚟咧，真係〜一個蚊咁樣啊，好大嘅空間嚇，咁亦都係我非常之中意響海呢度嘅其中之一嘅一個原因啦。嗱，咁全部都係瓷磚上牆嘅，鏡櫃、洗手池、坐廁全部都係有埋嘅。咁佢響海呢邊咧，毋庸置疑咧，佢呢邊嘅呢個裝修嘅交流質素咧，的而且確係非常之唔錯嚇。咁都要同大家講翻，啱啱嘅睇翻嘅嗰個洗手間咧，係個暗廁嚟嘅，佢係用唔到呢個明窗，所以咧就有少少遺憾啦。嗱，咁過翻嚟咧就係個客廳嘅位置啦，開間咧足有3.8米好闊嘅開間，上面咧係做咗啲筒燈同埋啲吊頂咁嘅樣嘅設計嘅，包括埋呢邊咧係有做翻個背景板嘅。咁呢一套裝備咧就係俾我哋唱 K 用噶啦。咁後期如果大家覺得唔需要咧，咁就可以換咗佢。嗱，咁呢一度咧就係sofa、茶幾。呢個都算係茶几一種啦嚇，咁就其實空間嚟講咧係幾闊幾唔錯下嘅，就係個電視咧有少少嘅細部，我哋後期咧換翻部大啲嘅小米嘅尺寸咧，65寸嗰啲基本上依家嘅售價咧都係1000零2000蚊咁咧就搞掂㗎啦嚇，非常之平嘅。嗱，咁過翻嚟咧呢一度咧總共有3間房，一樓咧係有1間房，咁2樓咧係2個套房嚟嘅，咁我哋可以入嚟睇翻第一間房先嗱。房間咧係夠晒大嘅，1.8米嘅大床咧可以做到3面落地嘅，咁而且喺呢一邊咧亦都係有裝翻一個衣櫃嘅，係啦，嗱，衣櫃佢入邊嘅空間其實都幾大下嘅，咁都係同埋做咗個咁嘅類似餐台、灶台咁嘅位置啦，咁就都係呢個全屋嘅呢個風管機都已經係幫大家做好晒噶啦，咁最重點係咧不過有少少遺憾嘅咧就係呢啲牆面啊。有少少污糟啊！咁講真，大家到時候買翻嚟咧，真係要重新執一執佢先得，唔係嘅話搞唔掂嚇。因為佢依家係託管嘅狀態，難免咧基本上嚟住親嘅咧都係拖家帶口過嚟，難免咧會有啲小朋友啊，或者啲比較比較調皮嗰啲小朋友喺度畫花啲牆嘅嚇。嗱，咁呢度咧瞓喺床上望翻出去咧，
好靚嘅海景。咁今日嘅天氣咧就唔靚仔啦，咁冇辦法嚇。咁因為呢幾日咧，大陸啊都係呢邊咧都係紅雨嘅狀態，咁香港嗰邊咧就唔知道情況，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啦。嗱，入翻嚟咧個露台咧就係咁樣嘅，好似一個反正係咁樣嘅形狀啦，好似朵花咁嘅形狀啊。嗱，咁佢唔係正規嘅，但係咧都係好大嘅。嗱，咁目測嘅話，呢個露台嘅呢個長度咧，起碼都有成8米，而且呢個開間咧係足足有成2.2米嘅，216，咁就送一半積。咁呢度都送咗8個方俾到大家啦。嗱，咁我哋可以喺度做咩咧？咁譬如話喺度飲下下午茶啊，或者係夜晚嘆下紅酒啊，望住呢個咁靚嘅海景，其實亦都係唔錯下嘅。咁就燒烤咧，其實都 OK 嘅，就千祈唔好用呢種咁嘅燒烤爐啦，咁就用翻嗰種電嘅冇煙嘅嗰種咧，咁就 OK 啦嚇。嗱，咁上面咧就係污糟，其實佢冇甩皮甩骨嘅，就係有啲蜘蛛網啊。咁就冇辦法啦。呢啲當時啲工人咧都唔會話將上面搞好，佢只係將房間嘅衞生全部執好晒。咁亦都係呢個工作人員嘅一個態度問題啦。嗱，咁最重點係望翻呢個海景先。嗱，海景咧，大家喺視頻上面見到咧係比較窄嘅，但係咧肉眼感覺咧係好闊嘅，因為我哋嘅高係32樓呢個距離，咁望翻出去咧依然係一層一層嘅呢個白頭浪咁撲面而嚟啦。咁望翻下邊咧，仲可以望到呢個園林景啦，同埋呢個無邊際泳池嘅位置。嗱，咁而我哋嘅右手邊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呢個響海比較出名嘅呢個網紅嘅打卡點啦，係呢個叫做玻璃棧道嘅。咁我之前其實咧都有上過去睇一下，咁即係我可能係自己有少少畏高啦，上到去睇咧嗰個腳有啲喺度騰啊，比較驚嚇，即係30幾樓咁望落去咧，講真咧真係有少少驚嘅。嗱，咁過翻嚟咧，呢度就上2樓嘅一個樓梯啦，咁可以見到佢嘅樓梯咧唔會話好斜，佢係啱啱咁，即係有個少少嘅坡度俾我哋行上去會比較舒服啲嘅。因為啱啱我過嚟咧，包括埋好似係之前嘅包括係嗰個叫咩即係禩月豪生嘅復式啦。佢上到去咧，佢唔係咁樣嘅，佢係非常之斜嘅一個斜坡上到去，所以咧就會俾人嘅感覺咧就冇咁好，特別係對於我哋長者嚟講。咁但係呢一條樓梯咧，俾人感覺咧就會比較舒服少少啦。嗱，上到嚟咧就係呢個特別嘅空間啦，都係做咗個吊頂嘅，而且呢度咧係有個明窗，我哋打開嚟咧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咁比較嘥嘅地方咧就係呢一條過道啦。其實咧呢塊磚咧係80乘80嘅，216，呢條過道咧就成1.6米。咁講真咧係有少少嘥嘅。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打一層嘅呢個櫃，咁我哋嘅2樓嘅儲物空間咧就更加多啲啦嚇。嗱，咁呢度咧係2個套房，我哋首先睇翻呢一邊呢個啦。嗱，呢邊呢個咧咁就要入一入嚟呢邊先得啦，係啦。咁我就遮一遮佢，因為呢度咧有個玄機嘅。咁入嚟之後咧，呢一邊咧係做咗一層嘅呢個衣櫃嘅。嗱，咁佢嘅入邊嘅儲物空間咧，其實都係足夠啦，而且佢係做咗嗰個燈帶嘅感應式燈帶啊，所以你一打開嚟咧，佢係有呢個燈帶，咁閂埋佢咧就已經冇咗個燈帶啦嚇。咁嗱，相當於呢度咧都可以變成一個衣帽間，雖然窄咗少少，但係咧可以咁做嘅。嗱，咁佢過翻嚟咧就係呢個沖涼嘅地方啦，依然係做到呢個嗰個門冇咗啊。係啊，個門俾佢拆咗，咁我哋後期咧需要加翻道門喺呢度。咁座廁、鏡櫃、洗手池呢啲全部都係交房標準。咁相對於第一個洗手間嚟咧，呢一個洗手間咧就會窄啲啦。但係咧呢度咧係間套房嚟嚇。嗱，入嚟之後咧1.5米左右嘅大床啦，咁同樣可以做到3面落地嘅，有埋2個床頭櫃。咁呢一邊咧其實咧呢個唔係櫃，呢邊咧係裝飾嚟嘅。但係咧呢邊咧同樣係有個儲物空間俾到大家可以放嘢嘅嚇。咁電視咧就 mini 咗少少啦。依家其實都唔會興呢種咁嘅嘢。咁依家興嘅咧係比較興嗰種投影儀啊，哇！成百寸嘅電視喺度瞓喺床上，咁望翻出去咧非常之正啊！咁呢個房間望翻出去咧，同樣亦都係可以見到呢個
海景嘅，係啦，瞓喺床上咧，你就可以見到呢個海景啦。咁如果係冬天嚟講咧，你都可以見到呢個日出嘅，因為呢個方向咧係東南向。你話佢係東向又得，南向又得，咁我哋就偏中間咧就係東南向嚟嚇。左手邊東向，右手邊南向，正望翻出咧就係東南向嚟嘅。咁成間屋都係嗰句咧牆面嘅問題，咁佢依然呢個風管機咧，亦都係有嘅嚇。嗱，咁地下咧全部都係用翻呢種通鋪式嘅瓷磚嚇，咁呢種咧會比較好睇啲。嗱，咁再轉過嚟第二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又有啲唔同嘅位置喎。嗱，入翻嚟咧。呢度咧同樣都係有個衣櫃嘅位置啦，一樣嘅 size 入深咧成60公分，可以擺到好多衫褲。咁過嚟咧呢度咧就貼心，好貼心咁喺度做咗一個呢個工作台啦，係咁理解啦。上面咧就可以擺翻啲我哋經常睇嘅書啊，或者係獎杯獎狀嗰啲，或者係啲雜物咧都係放喺呢個位置嘅。最重點係咧，嗱你坐喺呢度辦公炒股，即係你坐喺呢度咁嘅情況下咧，嗱。咁樣坐喺度辦公，你攰咗咧，望右手一望咧，又係非常之靚嘅呢個海景嚇。咁其實呢套房講真，咁多個房間，每一個房間都係可以見到呢個海景嘅。而且嗱，佢空間感咧係好闊嘅。呢張床咧2米嘅大床嚟嚇，咁同樣都係3面落地嘅，而且有2個床頭櫃。咁上邊嘅吊頂咧都係統一㗎啦，包括埋呢個冷氣機，即係風管機啦，亦都係有裝埋俾到大家嘅。咁大家就唔需要擔心佢冇冷氣啦。咁就呢一邊咧，牆面咧都係好乾淨嘅。佢雖然係頂樓，但係咧佢冇呢個甩皮甩骨嘅一個現狀嘅。嗱，再過翻嚟睇翻呢一邊，嗱呢一邊咧就係響海嘅比較特色嘅一個裝修啦。咁就係好多單間啊都係用翻呢種嘅。嗱，咁呢邊咧係坐廁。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企缸或者沖涼嘅地方啦。咁呢邊咧依然仲擺咗個好大嘅浴缸可以浸浴缸。呢邊咧就係鏡櫃、洗手池嘅位置。咁呢一嚿嘢咧其實係熱水器嚟嘅。咁我就係搞唔明佢點解要裝喺呢度咯。其實可以揾翻另外一個地方裝，即係唔一定要裝喺呢一個地方嘅。放喺呢個地下咧就感覺到好肉酸嚇。咁其實可以裝喺個牆上面都係冇問題嘅。嗱，咁重點嚟啦，2樓同樣。大個露台嘅喂，嗱呢個露台咧同下邊個露台咧係一樣嘅，2間房都可以通出呢個主露台來。咁呢個玻璃咧就係當時，呢個就係嗰個浴嗰個沖涼房嗰個塊玻璃係壞咗，咁可能後期咧要嗰個物管處過嚟裝。嗱，2樓同樣上面咧都係冇呢種甩皮甩骨嘅，都係正常嘅呢啲。有少少嘅呢啲嗱滲水，唔係滲水，即係嗰啲雨滴啊，即係依家係落雨狀態嘅，滴喺呢個位置一樣嘅，都係成8米同埋2.2米嘅呢個長度嚇，相當於2個露台加埋嚟咧，相當於係贈送咗成個露台俾到大家噶啦。嗱，咁同樣啦，嗱你上到嚟之後望翻出去嘅景觀咧，又有少少唔一樣嘅呢種感覺，即係居高臨下嗰種感覺啦。我哋左手邊。通過呢一條罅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呢個日出咧，就咁啱就從呢個方向升起身嘅，係啦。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南向嚟嘅，咁就見唔到呢個大星山啦。咁就啱啱好俾前面呢等樓擋住咗嚇。咁今日嘅天氣咧，唔係話今日啦，其實呢幾日嘅都係紅雨嘅狀態，所以想揾翻啲更加靚嘅房源或者更加靚嘅景俾到大家睇咧，其實冇辦法。咁個視頻即係個 channel 咧又長時間唔更新咧，大家又以為我消失咗，所以咁就被逼過嚟影翻一套咁樣嘅房源俾到大家睇啦。嗱，咁都同成套房同大家睇晒啦。唯一唔好咧就係牆面啦，同埋成間屋啦都要執一執佢嘅。咁就因為啱講咗係呢個民宿託管狀態，難免咧會遇到啲素質唔好嘅客啦，冇辦法㗎嚇呢啲，所以如果大家係買翻嚟自己住嘅情況下咧，就要成屋又有啦。咁如果大家唔係買翻嚟住，咁你想俾佢託管一段時間再收翻嚟住，咁就按照依家現狀咧
俾佢託管就 O K 啦嚇。咁同樣咧，呢套房亦都係可以做翻呢個按揭嘅。咁首期大約咧係40萬到啦，咁就70萬嘅呢個貸款，按照30年嘅月供嚟講咧，大約咧就係3000幾蚊到啦嚇。如果大家真係想做按揭咧，都可以掃一掃阿 Win 嘅呢個勁仔呢個聯繫方式，咁我會將呢個詳細版嘅發俾大家睇下。嗱，咁同大家講翻呢一套房嘅一個情況先啦。總價110萬就有交易啦。除咗呢個房價之外咧，1% 嘅契稅同埋我哋少少嘅佣金咧，就可以拎低呢套非常之稀缺嘅3房複式單位。咁對比翻嚟講咧，嗱3房複式單位講真係喺呢度有，包括話你想要3房嘅單位咧，其實亦都係只有呢一種平層先有。咁除咗呢個咧就得別墅㗎啦，或者係萬科啲洋房啦嚇。咁萬科啲洋房咧又冇海景睇嘅喎。咁想要2房嘅單位，想要2房啲複式咧，咁就為做呢個壇悅豪生啦，嗰種120方嗰種複式。咁依家目前嘅價錢咧，大約咧就係60幾萬到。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卓越嘅呢個複式啦，咁就要上山啦，一嚟要上山，二嚟咧就係呢個騎樓嚟嘅，咁要到今年嘅年底咧先有得收樓，所以咧就有啲朋友仔會抗拒呢個騎樓咧，咁就接受唔到，咁就冇辦法噶啦。咁而且你想要3房咧，講真就係得呢一個地方有嚇。嗱，咁再同大家補充翻咧，就係呢套房咧依家係做緊民宿託管嘅。1年嘅收益咧係35000蚊，而且係可以先攞到錢，一次性俾35000蚊嚟固定收租嚇，就唔係話分紅啊、噼里呱啦啲嘢，固定1年35000，為到算落嚟呢個回報率咧，大約咧係3厘出頭咁嘅一個回報率啦。咁講真啦，唔係話真係貪佢有呢個回報率嘅，咁其實真係可以買翻嚟自己住。或者係有人幫你打理，其實都係一個咁嘅狀態嘅嚇。嗱，講咗咁多就廢話唔多講啦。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嘅情況咧，視頻上方有2個 QR code，一個係 WeChat，一個係 WhatsApp，都可以聯繫到勁仔本人過嚟帶你哋實地過嚟睇樓嚇。或者想揾翻啲單間2房，咁我手上亦都有非常之多優質嘅資源提供到俾大家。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咯喎，下期再見，拜拜。而悠悠惑惑變變情非情，冷冷暖暖晚晚夢非夢，像纏住我迷住我，心中愛無多少，而輕輕飄飄是是緣非緣，遠遠近近縷縷無非夢，像纏住我迷住我，深深紀念當天你的淺笑。而悠悠惑惑變變情非情，冷冷暖暖晚晚夢非夢，像纏住我迷住我，心